萬眾期待嘅遠洋繁花里花神組團即將同大家見面啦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遠洋繁花里 Emily。咁新區產品究竟有幾實用呢？依家我哋就係上實體樣板間了解一下。依家到咗89平方4房2廁嘅呢個樣板間，咁我哋呢個單位咧，其實同之前嘅係一樣嘅坐北向南嘅單位，但係入門口咧，大家可以睇得到佢又除廚房隔離咧多咗一個空間，入到嚟咧。咁我哋呢一邊咧會有3房2個洗手間喺嗰個房間入邊，咁入邊嘅間隔究竟係點樣咧？我哋依家行入嚟睇下。入門口左手邊嘅呢一間房咧，做成咗一個我哋嘅洗漱間啦，即係平時咧將洗衣機啦，同埋咧做咗一個櫃，平時返到屋企咧都可以將一啲衫係擺喺呢一度，洗衣機擺喺呢一度。咁呢一度咧就做成咗一個洗漱間啦。咁再入去。呢個廳呢一度都係做咗一個通鋪出去嘅呢個示範，咁廚房咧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將呢個廳同廚房位咧同埋陽台全部連埋一齊，空間會闊落好多嘅。我哋依家企嗰個位置咧，啱好就係20棟嘅山樓上邊，咁呢一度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嘅實際嘅景觀啦。呢度咧我哋啱好就望到我哋嘅一期別墅。咁如果係高層啲，我哋依家企喺3樓，如果高層啲咧，就可以望到出邊嘅田園，甚至乎係江景噶啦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往入邊睇下我哋嘅房間嘅設計。呢一度咧，我哋嘅主人房係做咗一個非常大嘅套間。咁入到嚟呢個房間咧，做咗一個半開放式嘅書房。除呢一度咧，亦都係可以作為一個娛樂室，即係彈琴啦，或者係寫下字啦，都冇問題嘅。呢個咧係我哋嘅一個公共洗手間。平時有個客人過到嚟咧，我哋呢個洗手間嘅空間係足夠大噶啦。咁從呢度入到嚟係2間房駁通，成為咗一個主人房嘅大套間。入門口呢一度咧就會有一個女主人係最中意嘅衣帽間啦。咁可以做2排大嘅櫃，同埋咧有個梳妝台。呢邊咧我哋嘅洗手間都會空間比較大啲嘅。最後尾咧到咗我哋嘅主人房，呢度咧擺一個 king size 可以做到3便臥床。最主要我哋呢一個窗望出去嘅景觀效果咧，啱好睇到遠景，其實景觀都係唔錯嘅。呢個咧就係我哋89平方可以做到4房2個洗手間嘅一個間隔噶啦。佢係一座比我哋1、2、3期之前嘅呢個戶型間隔咧，會更加開放啲嘅空間，會闊落啲嘅。咁大家有冇興趣睇啊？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過到嚟聯繫Emily睇樓啦。